之後咧到12號劉小麗嘅。挑選你嘅泛民名單啦。我想問梁美芬嘅。可以開始啦。可以開始啦。梁美芬，我知道咧你好中意同人搭聲嘅，不過唔緊要。呢3個分鐘咧，我希望我哋理性討論，我會俾時間你回應嘅。咁但係希望你都俾空間我回應。其實咧，我想講，香港人一直要求都唔係高嘅，我哋只係希望生活穩定同埋見到社會公義。而我哋一直引以自傲嘅咧，就係我哋嘅廉潔嘅制度。但係我哋見到近年呢樣嘢係深受破壞嘅，全香港嘅市民都覺得好痛心。根據基本法嘅第25條，喺法律面前，所有香港居民都係人人平等。但係由貪曾到梁振英上場，我哋見到行政長官受嘅貪污嘅行為咧，都係不受懲治。連我哋嘅法官李國能都話，呢一個防止賄賂條例入邊有一個好重大嘅根本性漏洞。我想問下梁美芬，你贊唔贊成我哋要將防止賄賂條例入邊嘅第3同第8條，即係話唔能夠收受利益同埋市民唔能夠提供利益，擴展到行政長官身上呢？天子犯法與庶民同罪。我喺立法會發言嘅時候講得好清楚。其實現時嚟講呢，嗰個條例呢，佢呢表面上呢就好似行政長官有一個特權，但係喺普通法呢，其實現時我哋亦都喺度追究緊相關嘅行政長官嘅喎。咁所以如果有關嘅條例能夠將一啲普通法嘅原則寫得清楚啲呢，其實我當時呢已經講得好清楚。呢一樣嘢呢，其實冇人需要呢去迴避嘅。其實佢寫清楚係好事嚟嘅。但係呢，我想同你講。就係因為防止賄賂條例入邊呢一個漏洞咧，我哋就要兜個圈去用公職行為失當咧去入罪。其實根本就係唔同嘅焦點。而家告唔告得成呢個曾蔭權，其實我哋都唔知道。你就係用呢一啲混淆視聽嘅説法去放生梁振英。你可唔可以俾我回答啊？嗱，因為天子犯法與庶民同罪。立法會議員好似公民黨嘅毛孟靜咧，就係黎智英都話咧係捐咗50萬俾佢嘅喎。咁但係咧，佢就一路咧都查梁振英嘅喎。嗱，我想問你，你覺得我哋應唔應該查？即係呢一啲咧已經有晒表面證據，冇人混淆視聽。你哋從來都冇提過係要查呢一啲立法會議員，因為梁振英都冇否定過佢捐咗50萬俾佢。我想做一個總結。我想做一個總查埋佢哋結。其實咧，呢一個係梁美芬嘅專項嚟嘅。做之前我已經做咗功課。其實咧，佢永遠都係混淆視聽。呢一個唔係我嘅專長。但係我嘅法律界嘅朋友叫我一定要爭取呢個機會，為全香港嘅市民問你呢個問題：點解你身為法律嘅專家帶頭破壞香港嘅法治？點解你身為香港嘅學者硬推國民教育？你可唔可以用你嘅良心去從政？唔需要咁衝動嘅，因為我講嘅有道理。好啦，兩位夠鐘啦，我哋夠鐘啦。時間到啦。夠鐘啦。時間到啦，梁美芬。時間夠啦，梁美芬。時間到啦，梁美芬。時間夠啦。好啦，我哋時間夠啦。好啦，麻煩各位冷靜啦嚇，麻煩各位冷靜啦，我哋繼續我哋嘅質詢時間，唔該晒。